你好啊，歡迎你嚟到失陪一陣。今晚你唔係一個人，我會陪你一齊去過。喺呢度，你唔使急，唔使趕，亦都唔需要去準備啲乜嘢。你只係靜靜咁留低一陣，畀自己唞下氣。我會同你一齊陪住你，唔會走。你唔使夾硬要自己好堅強㗎，喺呢度你可以做返真實嘅自己。你覺得唔開心又得，或者好攰，咩都唔想諗都得。冇人會要求你做啲咩，只要你覺得自己而家好舒服、好輕鬆，咁就得啦。我知道好多時候，你只係想有人靜靜咁陪住你，唔使講太多道理，亦都唔想畀人打擾。而家我就喺你身邊，靜靜咁陪住你。唔使對自己太苛刻，你已經好努力啦。無論做到幾多，你都值得被好好咁對待。你值得畀自己休息一陣。無論有咩嘅問題，有嘅咩嘅壓力，都唔使要即刻處理，亦都唔使逼自己去振作。慢慢嚟，一步一步，無論幾慢，我都會陪住你一齊行。喺呢度，你可以放低所有嘅煩擾，
放低所有嘅顧慮，你只係需要好好感受下而家嘅安靜，感受下陪住你嘅溫暖。好多時候，休息唔係等於偷懶，休息係對自己嘅愛。你值得有呢份愛，你值得畀自己好好唞下。唔使諗太多嘢㗎，亦都唔使諗過去嘅嘢，過咗去就由佢啦。你只要好好咁活喺呢一刻就得㗎喇。好好咁陪住自己，好好咁畀我陪住你。你唔係孤單一個人㗎，無論你而家喺邊度，無論你心入邊有咩感受，我都喺度，一直陪住你。我會接住你所有嘅情緒，多謝你願意停下嚟，好好咁對自己。好多時候，你都係太顧其他人嘅感受。今次終於可以好好咁顧及下自己嘅感受啦。無論你而家嘅心情係點，都請你記得，你已經做得好好㗎喇。唔使急，慢慢嚟，我會一直喺度陪住你。希望你可以感受到呢一份溫暖，感受到你係被愛嘅，你係值得被珍惜㗎。你要好好愛自己，好好休息。我哋下次再見啦。